喂，姐姐早晨。早晨，你好。好，你叫咩名啊？我叫蘇格冰士，好，你幾多歲咧？我40歲，你結咗婚未㗎？我結咗婚，咁你有幾多小朋友啊？ 2個小朋友，你以前喺個香港做嘢係咪？係幾耐㗎8年， 8年。兩個僱主？係第一個僱主你淨係做清潔屋企煮飯買餸嗰啲？有，好。咁你識煮乜嘢中國餸咧？我識煮飯、炒菜、炒麵、煲湯，炆排骨嗰啲咧識唔識啊？識㗎，生州排骨嗰啲你識啦嗬？好，咁第二個僱主咧，你係咪照顧小朋友㗎？有，你有冇接送佢哋返學放學㗎？有啊，有。咁你自己有去計先買餸啊？有，咁如果而家有新老闆請你做嘢咧，可能又唔係照顧小朋友啦，或者照顧老人家咧，你得唔得啊？得，同埋老闆屋企又好細啦，你要同一間房同小朋友啊，或者老人家可唔可以啊？可以啊，同埋做嘢時間咧又唔可以玩電話，得唔得？得，老闆又好忙，冇時間俾你放㗎，但係咧會俾翻錢你咧，可唔可以啊？可以啊，又可能俾你一次放假都唔係嚟1至5，得唔得？得，咁點解你而家仲上嚟香港做嘢㗎？我係搵多啲錢俾我喺屋企，你自己有冇食豬肉啊？唔識，但係你會煮豬肉係咪？係，咁好啦，唔該晒，拜拜。拜拜。